430啊，係你真係識貨啊！即刻專登揀咗430嚟聽啊，啱晒啊嚇！咁啊陣間咧最緊要玩得開開心心喎，咁除咗大家識唱一齊唱啦，唔識唱嘅話咧又下手掌咁樣。總之今日。 嗱，嗰個坐坐排舞咧，就係你同你其他嘅老師咧，就一齊咧就研究出嚟嘅，希望咧就可以幫到老人家坐喺度又可以跳到舞，同埋又可以做到運動。其實嗰個意思係點樣嘅咧？意思就係佢哋唔可以企得太耐啦，咁佢哋等人都係需要好多肢體嘅活動噶嘛。咁佢哋坐喺度嘅話咧，就可以玩1個鐘啦，頭啊手啊，所以喐好多部位嚟幫佢哋做下應該做嘅運動。 咁呢個坐坐排舞咧，其實最啱邊啲朋友玩嘅咧？你都啱，我都啱，好喎！等我陣間又試下先。不過我試咧就肯定係硬手硬腳咧，陣間有機會咧又試下同啲華僑小姐一齊同我哋夾下舞咁樣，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。其實你哋都可以一齊玩㗎，咁啊睇下點樣做。今日跳嘅舞係叫 YMCA。 哇，好犀利喎！你同你啲同學仔都好叻喎，個個都好有力嘅喎。佢哋都得啊，佢哋。你哋得唔得啊？你得唔得？個個都得係嘛？不如咁啦，我哋全世界一齊跳下舞咁樣啦。頭先見唔見到嗰邊咧幾個華裔小姐10個咧都喐手喐腳咁樣㗎？係啊，可以請埋啲人一齊跳好嘛？一齊過嚟一齊跳舞啦，一齊做下動作好唔好？鬆下筋骨得唔得？好，教你好唔好？嗱，伸出你對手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之後1、2拍大髀，3、4就右3右 ，O 唔 OK 啊？我哋條腰唔好摸錯隔離喎，拍大髀，我就緊嗰條褲啊，反轉，攞膊頭，攞你個頭，攞耳仔，攞條腰，周身摸，拍大髀，又再拍3下，好再嚟。攞我望到我望下左邊望下右邊都得㗎喎，拍你個大髀。
仲有呢啲啊？嗱，現場嘅朋友咧，派完跳完舞嘅，再派俾你哋嚇。呢啲咁靚嘅包包咧，係阿余老師咧就幫手咧就係安排嘅。咁啊，多謝晒華裔小姐，多謝晒 Winnie， 多謝晒你。嗱，現場嘅朋友，如果收過禮物嘅話咧，我哋一齊俾啲掌聲華裔小姐好唔好？多謝晒佢哋咧，今日過到嚟咧就同大家玩啦，同大家表演啦。仲有咧要俾啲掌聲啦，多謝阿 Winnie， 我哋余老師頭先教我哋跳舞嘅。